迎收睇中山堡嶺嘅 channel。咁我係 Kiki 啦，今日咧就翻到我哋嘅西區嘅彩虹片區，跟住睇下我哋唯一一個帶埋江景嘅屋苑，就係我哋嘅幸福匯西碣。咁我哋幸福匯嚟講咧，而家全部都係現樓狀態啦，以及係帶埋精裝修嘅。咁係即買咧就可以即收樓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對裝修冇咩太多嘅要求嘅話咧，就可以買啲家私電器啦，就可以入住嘅。咁我哋而家幸福匯嚟講咧，都係屬於一個大劈價嘅狀態啦。咁我哋120方嘅 total 總價咧，都係圍到160萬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如果你話買小三房嚟講咧，就係120萬就 OK 嘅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嚟講咧，質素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外立面嚟講咧，都係比較市正同靚仔嘅。咁我哋而家再賣嘅特價單位嚟講咧，全部都係中層嘅單位，咁都係10樓左右嘅，咁都係一個望住江景比較靚嘅一個景觀嚟嘅。咁住喺度嘅話咧，就係比較舒適啦，同幽靜。咁呢個屋苑嚟講咧，係屬於一個旺中帶靜嘅屋苑嚟嘅。點樣講咧？我哋屋苑2公里咧就覆蓋到3個商場啦。咁我哋平時所需嘅配套嚟講咧，基本行路就可以滿足到噶啦。咁圍到咧都係3-4公里咧，就有我哋嘅醫療啦、公園啦，仲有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嘅。咁住喺度咧就唔需要太過擔心話呢邊好靜，仲有陰火氣息好少嘅。咁可以睇翻啦。呢條河咧就我哋中山嘅渠江河，咁數親咧都係我哋嘅母親河嚟嘅。咁我哋中山嚟講咧，而家咧就打造我哋嘅一河兩岸，就係把呢條成個河咧就係做成公園嘅。咁從呢度咧都可以步行到我哋嘅奇安新城嘅，但係咧行嘅時間咧就係非常之耐嘅。咁住喺度嘅話，平時即係食飽飯之後咧就可以6樓喺度逛下，都係嗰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可以睇翻啦。我哋側邊咧就係我哋嘅富華片區，咁我哋富華片區嚟講咧，屬於我哋嘅西區嘅老城區嚟嘅。咁我哋過去嚟講咧，就係嗰條橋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圍到都係5-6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興中廣場啦。咁我哋夜晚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摩天輪啦，仲有我哋一個金鷹廣場。所以呢邊嘅配套嚟講咧，如果話開車嚟講咧，都係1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中山最大型嘅購物中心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就睇下我哋嘅戶型間隔同樣板間係點嘅先。咁而家咧就到咗我哋嘅小區嘅入戶嘅門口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人行道嚟嘅。咁我哋側邊咧就係我哋嘅車道啦，咁係做咗人車分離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屋苑嘅底箱咧，暫時係未開業嘅。咁而家咧都喺招商嘅狀態。咁可以往前走啦，可以睇翻我哋側邊咧就係我哋嘅中山人民醫院。咁人民醫院嚟講咧，就可以用我哋嘅香港嘅長者醫療券都係 OK 嘅。咁再往前少少咧，就我哋嘅中旅彩虹啦。咁中旅彩虹嚟講咧，而家係已經全部賣晒㗎啦。咁其實成個西區嘅彩虹片區咧，都係比較受我哋嘅香港街坊歡迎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呢邊嘅話咧，配套係相當之成熟。咁而且嚟講咧，我哋本地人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熱售去買呢度嘅。因為呢邊嘅學區係非常之好，不論係小學啦，仲有我哋嘅中學嚟講咧，都喺成個中山嚟講咧，都係屬於一個省一級嘅。咁所以咧呢邊咧，無論係話後期嘅流通啦，或者保值啦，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可以睇翻啦。咁我哋入戶嚟講咧，係一個噴水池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屋苑嘅綠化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啲樹咧都係比較茂盛嘅。咁我哋成個屋苑咧係一個環繞式嘅設計，咁係有咩好處咧？咁我哋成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哋而家1、2、3棟已經係賣晒㗎啦，咁剩翻咧就我哋4棟啦，仲5棟嘅單位。咁我哋4棟、5棟嚟講咧係最靚仔嘅，因為可以望到一線嘅江景。咁我哋早期呢屋苑嚟講咧，佢嘅售價咧係要圍到2萬蚊1平方嘅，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平咗有3-4千蚊㗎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好多屋苑嚟講咧，佢低層嘅均價嚟講咧係圍到12000之間嘅。咁係越高嘅話咧，價錢越貴。咁我哋最貴嗰度咧係差唔多去到15000蚊嘅。咁所以幅度嚟講咧就會有少少大。咁佢主要嘅區分嚟講咧，就係望出去嘅視野咧，仲有我哋景觀嚟講咧就會開朗好多，所以價錢都會稍微貴少少。咁我哋而家咧就
揀咗2套唔錯嘅單位，即係而家開發商咧就搞緊特價活動，咁推咗一個中層嘅單位，價錢係相當之筍嘅，就俾大家睇下，就我哋120方賣到160萬，咁呢個價錢嚟講咧就係相當之筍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就而家去睇下先。咁而家咧就到咗我哋5棟嘅實體樓啦，咁我哋全部咧都係一個現房狀態嘅，咁可以睇翻啦。而家我哋5棟嚟講咧，其實好多已經係入咗伙噶啦，咁我哋前邊2伙咧就已經係賣晒噶啦。咁我哋成個屋苑嚟講咧係做咗2梯4伙嘅設計，咁我哋成個幸福匯嚟講咧，都係我哋之前即係一個標杆項目嚟嘅西區嚟講，所以見到我哋嘅公區嚟講咧，用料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呢邊咧都係一啲背景牆去搭配嘅。咁我哋翻到嚟咧，而家我哋在售咧就我哋120方嘅3房2廳2衛。咁我哋今日咧最推薦咧就我哋嘅7樓啦，仲有我哋嘅5樓，因為咧佢嘅性價比係相當之高，圍到咧就係160萬咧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實地去睇下，咁可以睇翻啦。而家我哋所見到咧，全部都係帶埋精裝修出售嘅。咁我哋呢啲門嚟講咧，都係交付標準，咁佢係實嘅防火門嚟嘅。咁我哋嘅電子鎖嚟講咧，都係已經標配俾大家噶啦。咁嚟翻咧，我哋呢邊咧係個入戶嘅玄關位，咁呢啲櫃身嚟講咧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嘅細節位嚟講咧，都係做得非常之強嘅。咁我呢個咧就係一個燈帶位嚟嘅，咁平時按下呢度咧就可以亮燈噶啦。咁可以睇翻啦。咁我哋櫃身嚟講咧，其實係比較窄身嘅，只可以測住放鞋。咁因為咧呢度個空間嚟講咧都唔算話特別闊落嘅。咁我哋120方咧做到3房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唔算話特別實用。咁點解咁講咧？我哋而家120方咧差唔多都可以做到4房噶啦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餐客廳嚟講咧係做咗一個傳統個戶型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我哋開間係有4米嘅，無論我哋嘅廳啦，仲有我哋嘅客廳位都係有4米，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可以感受下，長都係非常之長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餐廳位嚟講咧，就可以放一個4個圓台，都係可以坐6到8個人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廚房嚟講咧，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係足夠嘅。咁而家所見到咧都係交付標準。咁呢度咧是可以放一個單門嘅冰箱位。咁我哋嘅櫃身嚟講咧都係交付標準。咁佢個櫃嚟講咧都係比較實淨。咁我哋嘅大星盤嚟講咧都係交付標準。咁呢啲咧就係比較實用嘅。係櫃身已經係 set 好晒㗎啦，咁佢容納性嚟講咧都係比較強嘅，因為做到櫃嚟講咧就比較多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放我哋嘅熱水器位都係 OK 嘅，管咧就已經預留好咗㗎啦。咁我哋廚房3件套嚟講咧都係標配俾大家嘅，砧板都有喎，呢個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放碗嘅地方啦，咁可以消毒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一個陽台嘅位置，咁呢個咧就係生活陽台，空間係十分之大嘅，咁可以睇下，係十分之大嘅，咁而且嚟講咧，呢度晾衫嚟講咧都係比較好，而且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江景啦，係，咁呢個景嚟講咧都係比較靚嘅，咁呢邊咧就可以 set 一排櫃，跟住放一個洗衣機都係 OK 嘅，空間係十分之足夠嘅。咁嚟翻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位置啦。咁我哋最驚喜嚟講咧就我哋嘅陽台，因為我陽台嚟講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江景啦。咁呢個7樓嚟講咧，我覺得望出係一個平時係非常之接近我哋河嘅。喺呢度咧就係我哋中山嘅母親河啦。咁我哋平時咧。咁我哋端午節嚟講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好多龍舟喺度路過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必經之路嚟嘅。咁前方咧就我哋馬山嘅舊改，咁佢已經係有停止咗一段時間。咁佢早期嚟講咧係做我哋嘅萬象城啦。咁而家咧係停止咗，都係招緊標嘅。如果招標成功嘅話，後期咧就係做我哋一個萬象城就係商業中心就喺院對面㗎啦。咁可以睇翻啦，前面咧就我哋嘅金鷹廣場，仲有我哋嘅梨和廣場，加埋我哋興中廣場，眼底當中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平時咧就食完飯落樓逛下咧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
咁嚟翻就我哋休息區啦。咁休息區嚟講咧係做咗3間房間。咁都可以睇，咁我哋成個幸福圍嚟講咧，佢嘅交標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燈帶啊，仲有我哋一個抽風機咧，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咁而且嚟講咧，其實佢油漆嘅面嚟講咧，都係油得非常之靚嘅，即係細節方面嚟講真係唔錯。咁隧道咧就係我哋廁所嘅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咧都係交付標準，空間嚟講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而且嚟講咧都係明窗嘅設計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小小嘅缺點。即係打開個窗咧，就會對住我哋生活陽台。咁我哋最好咧就安一個百葉簾，咁嘅私密性就會高好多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係即係都比較有厚身嘅。咁轉過嚟咧就我哋最細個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嚟講咧就可以做我哋嘅 BB 房啦，或者我哋嘅書房以及我哋嘅瑜伽房都係 OK 嘅。咁呢邊咧就拋一個床。空間就會實用啲，咁只可以放一個細嘅衣櫃啦。其實空間嚟講就有少少細嘅。咁嚟翻咧就呢個飄窗位嚟講咧係唔打得嘅，因為咧呢邊咧就係空調主機位，都係望住我哋嘅江景位。咁我哋3間房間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江景，係非常之少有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第2個房間啦，空間係十分之大嘅，咁圍度應該都有15個方左右，跟住都可以做到3邊6床，空間係足夠嘅。係咁嚟翻咧就係望住我哋江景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朝我哋嘅東南方向。咁有句話咁講咧，就係千金難買東南向。咁東南向嚟講咧，從風水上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後邊咧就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嚟講咧，而家所見到呢啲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可以睇翻空間都係足夠嘅，咁而且嚟講啦，我哋呢邊得位嚟講咧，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。跟住而且嚟講咧，我哋主人房咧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江景嘅喎。咁平時喺度沖下涼，望下呢條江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嚟翻咧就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我哋主人房嘅櫃身嚟講咧，都係已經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。咁呢個咧所見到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係。其實咧呢個產品嚟講咧係一個比較5、6年前嘅產品，但係咧佢嘅一個個性化訂製都係比較強嘅，因為而家好多人咧係唔中意疊衫嘅，所以全部都係做咗掛衫嘅設計。咁而且咧燈帶都係幫大家 set 好晒㗎啦，係。咁我哋所有櫃身嚟講咧都係交付標準，全部都係做掛式嘅。咁而家都係最興時呢啲產品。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嚟講咧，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，都可以做到3邊6床。咁重點嚟講咧，最驚喜咧就做咗一個270度嘅飄窗面啦。咁我哋嘅採光啊，仲有通風嚟講咧都有所保證。咁呢個景觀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值呢個價錢嘅。咁呢度嚟講咧係比較受我哋嘅本地人啦，仲有香港人嘅歡迎。咁呢度嘅配套嚟講咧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有所了解，咁呢度咧就係步行、出行、衣食住行、醫療、公園都可以滿足到嘅。咁我覺得咧就呢個配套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值嘅。咁我哋開發商嚟講咧，而家係推咗啲特價單位啦。咁總價嚟講咧就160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嘅3房單位啦。咁圍度係120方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成個彩虹片區嚟講咧，而家在售嘅屋苑都唔多噶啦。除咗我哋嘅幸福會啦，仲有我哋嘅華人公園稅據咧，就冇咩在售嘅新盤嚟講啦。咁賣晒之後咧，市面上咧而家都冇新開嘅地。咁如果你話對彩虹片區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嗱手過嚟呢度望下、及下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公司嚟講咧，都可以安排中港巴士去到呢屋苑樓下接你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已經接到尾聲㗎啦。咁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啦，令到多個灣區朋友，拜拜。